好，翻嚟呢個 percentage，咁啊第三節咯喎。我哋上次講完 percentage increase，而家咧就會講 percentage decrease 喎。decrease 好簡單嘅，咁其實即係 increase 嘅調翻轉啦。就我哋嗰陣咧問自己一個問題啊，就係increase 嗰陣我哋就話1蚊去3蚊嘅，absolute change 係2蚊嘅。咁而家就係調翻轉啫。如果本身係3蚊嘅嘢，今日變咗1蚊喎。咁個 absolute change 就係你個舊嘅 value 啊，即係新嗰個 value 啊，減舊嗰個 value，咁自然就會係負2嘅咯喎。咁又係個 percentage change 係幾多呢？OK，我哋而家就係要研究呢樣嘢啦。咁呢度其實個答案就係新減舊除舊啦。咁其實就係負2咁多個 percent，咁即係負200%，冇錯啦，冇咗2倍。誒有樣嘢就係上堂呢，我哋最尾嗰度未講嘅，即係講或者可能講得唔清楚。睇一條題目問你啲乜嘢，如果問你 percentage change 嘅，請你記住呢樣嘢係有正負之分，因為 change 係冇咩，冇話俾你知呢樣嘢係正定係負。如果問你 percentage decrease 啊，請你記住呢嚿嘢係 positive。你一答佢嗰個數就係 positive。好，唔好理啦。有人覺得好抽象，咁咧有時啲書咧其實佢會教你即係唔知點解咧。如果 percentage decrease 啊，就叫你將兩個數調翻轉咁樣。咁其實我唔會嘅，我就好興如果 new value 係乜，即係照樣都係邊個係新邊個係舊。我哋永遠記一條數嘅啫，咁就係新減舊除舊。咁係最後啊，因為你計出嚟個數啊，全部都一樣噶嘛。咁所以啊，剩低個嘢個問題就係你係最後要答翻啱個問題個 percentage 個 change 係幾多嘅，無論係 decrease 或者咩，即係你可以話，所以 value 乜嘢咁樣increase 或者 decrease 咁啊，by 唔知幾多 percent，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比較完美嘅答案啦。咁咧，主要 percentage decrease 咧，我唔會特登去花太多時間去講，因為我個教法咧係會似 percentage increase。咁如果你想唔明乜嘢係新減舊除舊嘅，我建議你可以再去睇翻我上一堂 percentage increase video。Otherwise 咧，就大概咧，你照樣記翻新減舊除舊呢條式咧，咁就係會比較啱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講完 percentage increase decrease 之後，下一節我哋就會講下一樣嘢啊。我哋全部都會知一個 old value，咁或者 new value。咁如果啊，嗰啲 percentage change 係 happen among old value 或者 new value，which 我哋淨係知其中一個呢，咁點樣揾另一個呢？咁我哋下一節就會睇睇。